咁而家咧，我哋咧穿好咗呢個波之後咧，我就利用翻呢條比較短啲嘅嚇，就因為留翻條長嘅咧，陣間我嚟做嗰個預結嘅。咁我哋咧就先咧就屈一屈嚇，大概係留一個手指位咁長度啦。因為長得就有咁然後咧喺下邊咧，我哋亦都要做一個咁嘅勾，做一個圈仔。好啦，就將左邊呢條長嘅咧咁樣一個圈仔，咁咧放咗落嚟之後咧，就變咗係咁樣嘅，撳住佢就。然後利用最長呢邊呢條咧，我哋咧就先翹一翹，係啦，喺後邊，喺前邊，喺後邊佢係再翹一翹，啊，咁咧我哋換轉一個位置咧，佢可能會比較係會實啲咁多嘅咧，我哋就喺呢度扯緊呢條繩，將佢上邊呢度咧收翻細少少，係啦，然後就再翹，大概翹4翹咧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唔睇到係咁樣？係啦，好啦，呢個圈仔咧喺後邊，我哋將條繩尾咧就喺呢個圈仔度穿落去，係啦，就變咗咁樣，係穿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掹翻呢一條單呢一條，然後咧就收，將佢呢度收緊佢，扯緊啲佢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度咧就再轉一轉佢，等佢整齊啲。咁我哋出力收緊佢，扯緊佢。呢邊咧亦都係喺呢邊，亦都係扯緊佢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於是整齊啲，就整咗一個吊結噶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扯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隨便咧係將佢左移右移，移翻正佢就 OK 噶啦。咁咧至於佢點樣收尾咧，就係將呢條繩剪咗佢，剪貼啲佢喺呢個圈裏邊剪貼啲佢，然後用打火機燒一燒佢，握住佢，黐住佢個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由上邊呢條咧亦都一樣，咁亦都係將呢條單嘅咧扯緊啲佢，然後就喺貼住佢剪一剪，再燒一燒佢。好啦，原則上我哋呢個掛球咧就已經完成嘅啦。